Hello，大家好，俾大家聽一聽我哋呢度嘅聲音，唔知收唔收得到呢？哇，非常之熱鬧啊！我哋呢一個假期嚇，咁而家嘅話呢，嚟緊5月份就嚟到咗我哋夏天嘅旺季啦，所以我哋而家可以見到成個海灘真係哇〜人山人海咁樣嘅感覺嚇，哇！其實我哋呢個鏡頭係睇唔到，如果遠處嘅話咧，望得到我哋仲可以見得到成個跨海大橋啲車真係喐都喐唔到嘅。所以嘅話咧，雖然係經歷咗我哋4月底嘅呢個江美儀姐姐過嚟去曝光雙魚灣啊，佢有啲咩黑心嘅呢啲飯店啊，咁嚟我哋呢邊內海嘅話咧，佢其實就冇呢啲顧慮嚇。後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呢個黃埔國村啦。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因為係一個單邊位置，所以佢嘅呢個轉角位置可以望到呢邊嘅山景，仲有呢個平時如果你想要食咩走地雞啊、農家樂啊呢啲，全部都係可以去後邊解決得到嘅。咁樓下嘅話咧，我哋屋苑裏邊嘅呢個游泳池又已經正式開放啦，所以你想要去海上去游水，或者係想去游泳池去游水，都完全冇問題嘅。咁 A 區嘅話咧，呢一套單位佢就係一個西南方向，跟住嘅話咧。呢邊又可以望到兩邊嘅海景啊！露台嘅話咧，佢嘅長度係7米以上嘅，非常之闊落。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就一個橫廳嘅設計啦。嗱，呢邊擺電視，呢邊擺 sofa。呢一套單位咧，原本佢嘅牆身呢邊嘅話咧係重新油過油嘅，所以單位內籠係非常之新淨嘅。咁佢成個橫廳嘅佈局嘅話咧，你後期要擺翻個大電視機都完全冇問題。咁但係 A 區呢邊嘅戶型嘅話咧，佢嘅呢個房間就出過嚟係我哋嘅呢個客廳呢邊啦。呢個都係要同大家講翻。雖然佢呢個房間係咁樣嘅佈局啦，但係房間裏邊嘅話咧，一左一右都有一個叫做係通風嘅呢個採光窗啦。咁入到嚟房間嘅話咧，佢裏邊呢度係擺咗2張床墊嚇。咁其實我哋唔需要擺咁高嘅。咁如果係大家唔中意咁樣嘅佈局嘅話咧，其實我哋之前有啲業主嘅話咧係直接將呢度封咗起身嚟，咁房間嘅話咧就從嗰邊去出去，咁但係唔封嘅話咧，佢就可以係瞓住喺床上去望海景都冇問題。因為呢種單位其實我哋好多觀眾或者係業主朋友買翻過嚟嘅話咧，都係2個人住嘅啫。平時如果係間唔中有朋友過嚟住，先會話多一個客房啦。咁呢邊嘅話咧就正常我哋嘅一個餐廳嘅位置啦。咁如果平時我哋用餐嘅話咧，就可以喺呢邊去完成啦。咁成個呢個廚房嘅操作台面嘅話咧，其實都非常之長嘅。嗱，佢呢種設計嘅話咧，又有呢種設計嘅好處啦。因為佢嘅油煙嘅話咧，就集中喺呢個位置，就好難話飄得過去我哋嘅餐廳同客廳嗰個位置啦。咁嗱。呢邊洗衣機都係淺入式嘅，擺喺呢個位置。嗱，我哋再嚟睇翻下呢個A 區嘅話咧，佢嘅洗手盤係做咗喺中間呢個位置，跟住廁所沖涼嘅位置啊，佢就係呢個位置，都係叫做係3段式分離啦嚇，都係有明窗嘅。嗱，睇完洗手間嘅話咧，我哋就先睇一睇入戶嘅呢個位置先。咁其實門嘅話咧 ，A 區嚟講，佢嘅呢啲入戶門都係算係好新淨嘅。嗱，我哋再嚟睇睇呢邊，佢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呢邊內海呢邊嘅海景同山景嘅。所以景觀嘅話咧，包括佢嘅通風效果都係完全冇任何問題嘅。包括我哋呢種朝向啦，而且呢邊嘅話咧，電梯一出到嚟就翻到嚟屋企，所以佢嘅即係。電出梯就可以翻到屋企，佢嘅呢個叫做唔需要行多餘嘅呢個連廊嘅位置。呢個位咧，後期如果我哋封咗窗呢邊就可以裝翻個鞋櫃咁樣啦。而且裏邊出邊都有門，而且呢2個門嘅話咧都係重新整過嘅，所以佢係非常之新淨嘅。咁我哋再嚟睇一睇呢邊嘅呢個客房先。咁呢個業主嘅話咧，佢就非常之中意睇書啦。咁佢後期嘅話咧，呢啲佢都會帶走嘅。嗱，呢個位置咧，佢都係有一個細細嘅明窗啦。客房嘅面積咧唔算太大，但係正常如果我哋擺翻張1.5米嘅床都係冇問題嘅。跟住出翻嚟呢邊嘅話咧，就可以由呢度自己如果2個人住嘅話咧，就由呢度出翻嚟都冇問題啦。呢種就橫廳嘅佈局，跟住嘅話咧，主人房或者係坐喺梳化上面都係可以望得到我哋現時見到嘅呢幅景觀啦，非常之熱鬧嘅。咁嗱，我哋再同大家去講翻一下，就係我哋呢個業主，我哋呢個游泳池嘅話咧，嗱，
佢嘅呢個費用係幾多呢？呢個要同大家去講翻下嚇。咁我哋社區嘅話咧，佢嘅游泳池係已經開放啦。咁針對佢嘅正式開放嘅時間嘅話咧，就係早上嘅9點到中午嘅12點，下晝嘅2點到夜晚嘅9點半。如果係非雷雨情況嘅話咧，佢都會正常去開放嘅。業主嘅兒童業主嘅小朋友嘅話咧，就30蚊一次啦。咁大人嘅話咧就40蚊一次啦。如果係遊客嘅話咧，就45蚊一次嚇。呢個係呢邊融創呢邊嘅游泳池嘅呢個票價，呢個都已經同大家了解過嘅，所以大家就如果仲有咩想了解嘅，咁都可以私信黃小姐嘅。咁最重要就係我哋現時嘅呢一套單位嚇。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咧，其實之前都有同大家去分享過呢一套單位嘅，但係嘅話咧，我哋呢一套單位佢嘅呢個價錢就比之前要降咗嘅，因為我哋嘅話咧已經係再同業主再去協商啦。因為牆身嘅話咧，呢啲都已經係重新油過油，所以我哋覺得價錢嘅話咧要作少少調整咁可能會更加好買咧。而且近排嘅話咧，我哋 A 區反而係賣得比較熱鬧嘅。點解咧？A 區因為佢譬如無論係1房又好2房又好，佢嘅價錢都會比 B 區要性價比要高好多。譬如我哋現時所要睇到嘅呢一套單位 B 區嘅話咧，呢種2房可能要去到40萬樓上啦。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咧，真正之前我影過嘅36萬幾嘅。咁現時嘅話咧，我哋就真係一口價同佢劈到，直接佢現時嘅話咧係只需要318000，我哋就可以攞低呢一套85平方，仲要係帶圓弧露台，兩邊都可以望得到海景，單獨入戶咁樣嘅一套單位嚇。所以我覺得呢一套單位性價比真係好高啊！因為 A 區同 B 區你咁樣行路先係幾分鐘嘅時間，但係嘅話咧，我哋就已經慳翻成10萬嘅呢個價錢啦。哇，10萬我攞嚟買架車都好啦，係嘛？咁所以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現時佢就只需要318000，我哋就可以攞低佢啦。如果大家想要實地過嚟去睇呢一套單位嘅話咧，可以嗱聲拎起你嘅電話，掃黃小姐嘅二維碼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係可以聯繫到黃小姐過嚟呢邊去實地睇樓嘅。咁今期呢隻單位嘅視頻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想要以最低嘅價錢買呢種2房單位嘅，記得嗱聲聯絡黃小姐嚇。咁今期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I still zone out. They talking plans and straight routines, but I still chase that finished dreams thing. I sit alone and hum a line, ignore the tick and blur the time. I know I'm not the perfect one, but I'm not done. I've just begun.